唔知佢鄉下仔嚟咗未咧？契爺，我係華富村啊！乜就係呢個鄉下仔啊？唉，我幾乎唔認得你添，你着成咁。唔係啊嘛，契爺，你以為我仲係鄉下仔咩？我成日深圳出差嘅喎。行啊！係。契爺啊，而家翻你屋企啊？未攞汽水㗎。我而家去希爾頓酒店嗰度開間房俾你住。契爺，我都知落嚟搞到你噶啦，不過你唔睇住我，仲有邊個睇住我？鬼叫我同你老豆係沙煲兄弟咩？我好念舊噶，我唔理你啊，邊個啊？契爺啊，我知你口乾噶啦，我買罐汽水俾你飲啊！吓？咦？咁都得喎？好似喺邊套戲睇過咁嘅。契爺，唔使錢噶，飲啊！阿爸，你就係華哥啦，我係阿姨啊。細蚊，仲叫我細蚊，我嬲噶。對唔住，阿姨。係咧，聽講你上面做個體戶噶喎。我做汽車買賣嘅。喺香港用快艇運上去嗰啲啊？乜香港有紅旗牌運上去嘅咩？契爺，你啲家私似乎舊啲喎，換咗佢啦。吓，我覺得幾順眼啊！嘿，架電視機又彎咗。契爺，等我嚟啊！你識整咩？唔係噃，我諗住拍下佢就掂噶喎。英國外交部積極挑選下任港督，熱門人選有咁咪搞掂啦。金格、北愛市。國內特異功能大師李大軍先生今晚會喺大會堂表演，佢表演嘅項目包括有幾項，佢可以揸住一通佢有特異功能，自己慢慢彎曲。除此之外，喺上邊啊！阿爸，報館 call 我翻去攞料啊！然後再取出。咁快就出嚟啊！就係為咗特異功能呢單嘢咯。我走先啦，係咁啦，爸。上屆沙龍網球比賽冠軍家屬，由於背部受傷關係，退出今年網球賽。而唯一乜你識特異功能嘅香港球手獲嘉，一餐食7碗飯，算唔算特異功能啊？咁我就要試下你啊！同我攞隻葵扇 Ace 出嚟。黐線，呢隻啦。好嘢，好嘢！嗱，我手上有5隻牌，其中有隻 King，你同我變走佢啊！同你玩下就得。好嘢，發達咯，細侄，你係賭聖啊！去啦去啦去啦！呢邊呢邊。買啦！喂，睇唔睇到啊？吓！我買細。哇，好大，真係好大，好大，咁咪即係3條6。好，一於買3條6為式。買定離手啊！開3條6為式。哇，正啊！喂，呢次又睇唔睇到啊？啊？頭先買咩啊？買細啦，開為式，輸晒啦。細，真係好細，細，真係好細。咁即係3條1， 1000蚊3條1。開3條1為式。哇！發咯發咯！哇！又開為式都有嘅。呢次真發啊！啊，估唔到一陣間啫就10幾皮啊嚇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環遊世界都得啊！張老，喂，賭錢你拍膊頭，你識唔識規矩啊？你識得蒲頭啦咩？你上次欠我筆數啊，今日唔還我要起釘噶啦
我話知你起10口釘啊！今日阿叔當王，唔好阻頭阻勢啊！阿華，我哋入去賭好勁嘅，唔該借名。契爺啊，喂，唔好啦，唉，睇佢得戚得幾耐3片壞事。 3條煙啊！5盆水，跟唔跟得去啊？跟。唉，大啲喎，錯啲就正啫。不過咁都夠晒㗎啦。 4條經，我睇話贏硬啦，到個第鋪啦。你做咩啊？你以為你4條經就好叻啊？我吸手煙4條煙啊！我 show 你啦，8盆水，你夠唔夠膽跟啊？好，又同你玩鋪。你睇。 發功啦！發功啦！你大鑊啊！你大鑊啦！仲唔開牌見我4條傾4條煙，睇清楚啦，隻煙屎喺我度啊！唔好睇咁多賭片啊，冇益嘅，電影呃人嘅咋。你個衰仔死啦！唉，你真係冇好大意㗎！唉，你一落嚟啦就俾你累死啊！契爺，你都唔俾機會我講。快啲行啦！如果唔係一陣，風騷冇晒。再見。還錢。老細，我睇佢哋玩得好攰。喂！大家多年老友無謂咁傷感情啊！誒，有事慢慢講，有事慢慢講啊！正話你唔係講可以起10個釘嘅咩？係，啱好10個釘。我講笑啫，何必咁認真呢？講笑啊！哎呀，講笑啊！還錢暫時冇啊。暫時冇，係咁即係冇得還啦。抌佢落街。喂，救命啊！哎呀！睇佢！唉，算啦，靚仔好身手，睇嚟好似人民子弟兵。李生，你嘅特異功能係幾時有㗎？大概1-2年前，係我師傅邦賊大喇嘛同我開竅嘅。我前生係佢弟子。咁請問大師呢次嚟係有咩目的咧？我今次嚟係揾轉世靈童嘅。咁你揾到未啊？未，但係我發覺呢個城市妖氣沖天。哎呀，使乜怕醜啫？唔使驚啊你。有人喺度啊！哎呀，呢個肥仔成日瞌眼瞓嘅，唔方佢睇到咧。我哋翻咗寫字樓咯。喂，肥佬唔喺度啊！嚟啊！cheap 到死，成日都帶人嚟呢度。慳翻啲錢留翻嚟食啲好嘢喎。
死靚仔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喂！死肥佬啊，追我，吔他啦！衰仔，同我玩嘅，好。